好啊！咁我今段 video 就想拍翻條 scale squishy 啊，因為就sell squishy 唔好意思啊，我有啲黐嚟緊。咁咧，因為咧就有人就催我就叫快啲拍啦，同埋咧就因為我遲一拍考試，所以就冇咩拍 squishy 片嘅，咁所以咧就要拍 squishy，因為真係好戇居。OK 啦，係啦，咁其實呢隻都要 sell 咁咧，如果有意咧就 WhatsApp 翻呢個 number 啦，咁咧或者可以 IG direct 翻我嘅，我 IG 名就喺呢度。咁咧可以 bank 兼呢個 HSBC 即係入數 HSBC 啦，中銀啦，跟住就可以寄錢嘅，但係就唔好建議啦。免交咗就可以免交將軍澳線、觀塘線、港島線啦，有時可能去到西九嘅，但係主要都係免交呢個觀塘線或者將軍澳線嘅，或者港島線都得嘅，係咯。focus 唔到咯，要咁先 focus 到。係因為有人咧就話要我 sell squishy， 即係拍片就 sell squishy， 所以我已經即刻拍咗，仲應承話佢9點半會 up 上嚟嘅，所以我而家就 up 啦。應該 up 緊嘅唔知。咁唔知而家睇嘅時候係咪9點半啦？總之我而家係8點9見面到啦，咁我已經即刻拍㗎啦。呢度有 OP 嘅，咁有少少 crash 啦呢度。咁收咗100蚊，出邊咧全收收14啦。跟住呢隻啦就冇咗個 OP 啦，但係好得意，50蚊呢個，好得意，好得意咯。之前嘅有啲係好 squishy， 但係我呢隻 A 都唔 squishy， 求其啦。跟住就呢個有 OP 嘅，之前借咗塊紙板，但係冇個 original package，本身已經係咁啦。咁呢個 no crystal defect 啦，收費110人起單。跟住就兩隻嘅 cafe DM 嘅，咁就50蚊啦 no crystal defect 啦。CC 蘋果50蚊。not for trade 啦，除非你有啲我想要嘅 wishlist 啦，譬如話 Sammy 我隻腳板我勁唔想要啦，咁如果你有嘅話就可以，我可以同你 trade 咯，50蚊啦，3隻買晒就可以平好多，因為真係急情，跟住呢隻就70蚊全新，然之後就哇咩事？唔好意思，跟住就呢個啦，呢個就全新嘅，我唔知收你錢我不過求其啦，80蚊啦全新，跟住呢個就係有 OP 啦全新嘅，收翻150蚊。幾靚有埋嗰啲咩 keychain 嗰啲鬼嘢，跟住有兩塊嘅full crest 爆 crest 嘅牛耳套啦，跟住110蚊兩塊，咁因為個人一直入唔到面交，所以就我放棄咗啦，完全地放棄咗。咁咧，然之後就呢個啦，呢個就有埋一個 keychain， 如果冇記錯嘅話咧，唔知有冇其實其實我本身都唔知佢有冇嘅，求其啦。咁咧呢個就好收好 squishy 啦，勁新咯，但係因為缺錢所以 sell 出嚟。咁呢個我出邊全新 sell 170嘅，咁呢個 sell 160蚊啦。跟住有呢塊牛耳套，呢塊牛耳套就勁新㗎，咁咧就。non-open 啦，之前係冇開過啦，唔好意思啊，今次講有啲誇張，真係唔好意思。咁就未開過啦，咁就有少少 crash 嘅，唔好意思，呢度 crash 係啦，因為有少少 crash 啦，但係都係唔明顯嘅，呢度見到係咯，咁就好 soft squishy 啦，仲係冇開過啦，其實而家都好少見到噶啦。咁所以就自出價啦，咁之前有個人就出咗好似其實300蚊、310蚊嘅，咁大家都參考翻呢個價啦，因為人氣價。好啦，然之後就呢個 hotter 啦，咁應該好新下，我唔知有冇開過嘅。咁呢個就真係好鬼臭咯，所以我就要 set 翻出嚟。哇！真係好臭，咁所以就要 set 翻出嚟啦。咁呢個就 set 翻去110蚊啦。聽聞就係絕版，出面收到150，我唔知點解，冇問我。咁就 sell 110，真係好平啊已經。跟住就呢隻啦，呢隻就係 iCat 嘅 Super Rare Squishy 啦。咁呢隻就 sell 翻點講咧？因為有啲 crash 嘅，就自出價，冇出交價。ID 大家翻我價 OK 啦 ，for trade 唔知所以咯。跟住 Access Kit 啦 ，Full Crash 嘅，咁都幾 Squishy， 300蚊啦呢個，同埋呢個都係 Full Crash。因為 album 絕版咯，如果大家唔識玩呢啲 squishy 就唔好話我 sell 得貴，其實已經好平啦。呢隻咧出面 sell 500，呢隻出面 sell 380咯，我而家 sell 300蚊啫喎，仲要好新下，雖然係 full crash， 但係其實好新嘅算係，如果你識玩呢啲嘅話。好啦，然之後呢隻啦，呢個就真係 full crash， 仲甩埋皮添嘅，咁就自出價 Kit Roll， 好香啦，試下俾你味啦。跟住就係 album 嘅，有興趣可以同我 half trade 嘅，一定係全賣，有兩隻 tanker， 自出價 full crash， 呢隻有埋 tag 有版。係啦，可以 for half trade， 跟住就有呢隻嘅 score， 跟呢隻就 set 翻去350蚊啦，買翻嚟380蚊，仲要係綠色咯，其實好少見，我唔知啊。咁係咯，就一個350蚊 no crystal defect。咁由前啲 sales squishy 就咁多啦，咁呢排就會變翻啲之前有啲舊片，因為我覺得講師講嘢真係好奇怪，同埋我就會 upload 翻一條2016年嘅時候4月嘅時候拍嘅 squishy collection 啊，係 squishy collection 啊，係啦咁咧，因為我而家都仲未。upload 翻即係我剪咗條片好耐㗎啦，仲有嗰啲 NT 圖鑑我都係剪咗條片好耐，但係咧我就一直懶得 po 上嚟咯，所以就係啦，咁我嗰條片就咁咯，拜拜，希望大家開埋啲嘢啦〜